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頻道。今日咧想講下嘅咧就係一件咧係香港樂壇上面係最愚蠢嘅事，係最可笑嘅事，就係咩咧？就係伍仲衡同無線搶洪心儀呢件事啦。咁呢個咧就我已經係想講就好耐㗎啦。最近咧有浮現出嚟，咁話家英哥就唔認得伍仲衡，同埋話咧伍仲衡咧就而家就係即係好唔掂咁樣啦，即係咁。另外咧，洪心儀嗰個佢網站嗰個點擊率亦都係跌得好犀利，伍仲衡嗰個亦都係咁。我係好快咁樣將呢個原本呢個來龍去脈講一講啦。嗱，伍仲衡咧就原本咧係只不過係一個係鋼琴師嚟嘅啫，咁就咧俾無線就重用佢做咗中年好聲音嘅評判，咁大家都知啦。咁佢又好威，就覺得好威啦。咁就佢結婚嗰陣時都好多人走去恭喜佢，所以佢可能真係嗰啲沖昏咗頭腦。咁咧同時咧，中大咧就搞咗一個歌唱比賽，就應該係同大陸嘅一啲係大學一齊搞嘅。咁其中咧一位係洪心儀小姐咧就贏出，咁就係唱得好好嘅。咁樣就阿伍生咧就可能睇中咗呢個，咁就覺得佢可造之才。阿伍生佢話：我不嬲我都想有自己嘅藝人㗎啦。咁佢就睇中咗呢一位嘅洪小姐。咁可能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咧，阿伍仲衡咧就係娶咗一位佢太太啦。佢太太就以前係無線做係公關嘅，咁就聽佢講就係對於處理啲藝人嘅嘢咧係好有經驗。咁就可能佢就利用呢樣嘢咧，就係即係講掂咗阿洪小姐，就係同代理阿洪小姐咧做洪小姐嘅經理人啦。咁啦，佢就係同無線攤牌，就話咧係要同無線一齊叫做係 co-manage 阿洪小姐。咁就呢個，但係當時無線已經擺到明咧係想係簽阿洪小姐㗎啦。咁就佢亦都俾機會洪小姐上去表演，係坐到企喺台中間 C 位嘅。咁咧伍仲衡係咩人咧？點解咁夠膽？你憑乜嘢去再同無線講話要去 co-manage 洪心儀咧？仲要話我同洪心儀係完全都冇同佢講係無線嘅，即係叫佢唔好簽無線嘅，淨係話係我無線係佢話唔簽無線，我先至簽佢嘅啫。咁呢個係人明眼都可以睇得出，呢個洪小姐梗係即係其實當時咧，我覺得係有好多係即係學生咧，啲年青人咧係好唔中意無線，咁但係佢又中意唱歌。咁佢就好啦，我唱完歌出嚟咧，就好唔想參加無線。佢哋就話我唔想做做戲呢樣其他嗰啲嘢。咁就可能伍仲衡咧，利用呢一點咧就可以同佢講掂佢。嗱，我就好醒嘅，我就話呢樣嗰樣，因為嗰時佢都好似好醒啊嘛。佢同埋我老婆咧係無線公關出嚟嘅，所以咧我一定會俾你又會幫你寫歌，有好多嘢。咁就總之就係講掂咗洪心儀。洪心儀其實係細路女，咁可能佢就係即係知道咗細路女嘅心理，咁就揸住嚟同無線講嗱，你唔簽佢啊嘛，咁我簽佢，或者我可以同你 co-manage。咁但係呢個咧係我覺得係真係好愚蠢。第一，你憑乜嘢同無線去 co-manage？ 你有乜嘢嘅？你話你可以寫歌，你寫個咩歌出嚟咧？根本我就睇唔到佢有咩歌。好啦，另外一方面最搞笑嘅咧，好啦，第一樣搞笑就係佢唔清楚自己嗰個位置。你原本你係一個鋼琴師，係無線先俾機會你係咁樣嘅曝光，跟住啲人先至過嚟同你係埋身咁樣啫嘛。你要諗下，你一嚟得罪咗無線，無線要戒你，就冇人夠膽埋你身㗎啦。你要認清楚呢個事實先得嘛。另一樣嘢就係佢個太太，點解佢太太唔會同意佢做呢樣嘢嘅咧？應該一出聲就應該你唔好搞呢樣嘢。可能佢之前睇到 Eric Kwok
搞嗰4個嘅女仔嗰啲咁樣，嗰個唔同啊嘛，嗰對嘢4個女仔，因為無線已經唔要咗好耐嘅啦，擺埋一邊嘅啦。咁 Eric Kwok 佢先至同佢搞一對嗰個女團嘛。可能 Eric Kwok 已經事前同無線已經傾晒嘛。但而家你呢個 case，人哋無線已經新鮮熱辣，呢個阿洪心怡贏咗，跟住無線已經準備簽佢嘅啦。咁樣你擺到明你睇啦，唔該你唔好埋身啊，同無線傾都唔好傾啦，係咪呢啲嘢？仲要咁樣講掂嗰個阿洪心怡，仲要同無線講數，話係 co-manage，你憑乜嘢去 co-manage？你有咩嘅資源，有咩成？你又唔係話喺歌，你都唔係要靠你啦。咁多人寫歌，使乜要靠你啫？所以嬲起上無線咪即刻就已經炒佢啦，佢就終聲評判冇得做啦。咁就洪心怡梗係擺埋一邊啦。好啦。跟住之後咧，就係冇晒聲嘅啦。咁佢有冇洪心怡請？好似有一隻，但係咩我都唔記得咗啦。總之就係完全係冇聲氣嘅。咁就之前就聽到佢咧就要上去遊船，係彈琴咁樣咯。咁都已經係都好相當慘㗎啦。即係你香港本來就有一個嘅音樂嘅事業，竟然要上到去遊船嗰度彈琴，唔係話遊船係咩嘢，但係你已經將你嗰個香港嗰個音樂事業完全擺埋一邊啦，放棄咗啦。咁就洪心怡咧就係冇咗任何嘅消息啦。呢個係一個好即係預咗咧，基本係預咗佢咁做咧，就已經係衰緊㗎啦。冇人可以即係真係你最好。叫做 remotely 同佢做你都唔敢。你幫我寫隻歌，你幫我做個音樂裏邊嘅嘢，無線知道你都唔會，因為無線係大台，你咁樣搶佢嗰啲人咧，就係一定係有個後果嘅。所以伍仲衡咧，佢呢個玩完咧就係一定㗎啦。呢個只可以係怪佢係即係一個愚昧嘅無知。同埋我就唔明佢嗰個太太點解係唔會叫佢唔好做，因為你太太你都喺呢行咁多年，都喺無線旗下嘅市場推廣嘅叫做係公關做咗咁多年，你應該好清楚呢樣嘢係唔會有好結果嘅。點解佢嘅太太亦都會俾佢咁樣做咧？咁終於而家變咗真係乜一年過咗就乜都冇啦，係咪？咁呢個係一個即係最愚蠢嘅事啦。咁就最近咧就啱啱聽講話佢咧喺大陸咧亦都有嘢做，聽講話好似係陳曉東，亦都有喺大陸係有音樂會嘅，亦都揾佢就去做一啲可能係監製或者之類啦。咁聽講佢仲好似出個視頻就講話，佢而家係喺火山佢即係仲係笑緊嗰啲普通話。咁咪佢以呢一個為一個笑點，我覺得佢哋真係即係學唔到嘢咯，係咪呢樣嘢？即係你上邊有啲機會俾你，你仲要咁樣嚟嘲笑呢樣嘢。咁而洪心怡而家就聽講佢嗰個佢嘅頻道已經嗰個點擊係低咗好多㗎啦。咁樣伍仲衡都已經冇人上去佢嗰個彈琴嗰表演嗰個節目㗎啦。但係佢仲好似即係我覺得你唔該你就放下，即係伍仲衡咧就冇得翻身㗎啦。我自己感覺就完全冇可能會有翻身，睇唔到有咩。咁唯一咧就我覺得佢應該咧就放生洪心怡，就取消解除個合約，放洪心怡一條生路，俾佢有一個重新發展嘅機會。咁我有一個好大膽嘅一個設想，我就覺得如果洪心怡肯翻去無線同佢傾下偈，即係唔好講話係低頭傾下偈咁嘅啫。因為咧無線呢啲嘢咧，如果你係冇利用價值嘅咧，你點樣低頭都冇用嘅，係咪？如果你係又有利用價值嘅咧，你同佢傾兩句咧，可能佢話好啊，我俾你試下啦咁樣。點解咧？
始終佢嗰個其實啊，洪心怡嗰個叫做嗰個 package 啊，唱歌咧係真係好好嘅。咁樣咧，佢無線咧就冇咗阿嚴明熙，冇咗阿尤美，咁就阿詹天文就話聽講就佢講錯啲嘢，無線都未必會重用佢。咁Chanel 佢就讀緊書，咁Chanel 其實個問題就係佢係好 cute 好靚女，個問題就係佢唱歌佢始終都係細路仔唱歌。佢唱歌係唱唔到一個即係成，我覺得佢唔可以以係唱歌嚟成功咯。咁樣嘅説話咧，佢唔可以唱到喺24、25歲都仲係咁樣嘅唱呢啲咁嘅歌噶嘛。佢只可以都係做一個 cute 一個藝人咁樣咯。咁但係以唱歌嚟講，有咩嘅無線點可以捧一個自己嘅歌星咧？咁可能佢會俾機會洪心怡試試咧。洪心怡好簡單啫，你同伍仲衡解約之後，係咁意同無線提兩句話有機會可以大家合作咁樣。咁無線睇到有利用機會，因為其實嚟講，對於無線佢係一個表現，佢係一個大台好大量嘅一個機會啫嘛，冇嘢嘅。你多個歌星走嚟，咪俾你真係佢有多啲叫做咩宣傳咪添係咪？哇！洪心怡回巢啦咁樣啊，乜啦咁樣，咁樣啊無線表現我係幾咁大量咧，係咪？咁呢個係我覺得係我嘅大膽嘅一個構想，絕對係有可能嘅喎。亦都洪心怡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歌手啊，其實樣啊、唱功啊，所以唔好浪費咗佢啦。根本就佢伍仲衡其實當初咁做咧係不自量力，就係浪費咗一個咁樣嘅人才，自己又做唔到嘢出嚟，所以係完全睇唔通娛樂圈。唔好話娛樂圈啦，咁呢個係人際關係係好普通嘅一樣嘢嚟嘅。你做啲咁嘅嘢，只不過伍仲衡嗰時完全係睇唔通呢啲嘢，就害咗一個好好嘅女歌手。所以我嘅構想就係伍仲衡，我要求叫伍仲衡唔該你走去同阿洪心怡解約，俾人哋一個係重新嘅一個機會。咁就洪小姐係咁意同阿無線傾下偈。即管睇下咯，係咪？你至少你要一個一個重新嘅發展嘅機會，唔係無線你都大把機會，係咪？而家你網上邊咁多嘢，其實佢上去大陸都可以嘅，因為佢嗰個歌唱嘅比賽咧係同大陸嘅大學嚟合辦噶嘛。大陸好多機構唔會理你無線點樣去搞一個歌星一個咩㗎？你無線你上大陸嘅，我一樣會用你，係咪？大陸嗰個市場亦都好大，但係其實而家你香港好多年輕人咧，對於係大陸係一個抗拒感，咁就冇辦法啦。咁但始終都係一個出路咯。冇嘢係完美嘅，香港嗰個樂壇亦都唔係完美啦，係咪？大陸亦都唔完美，周圍都有啲好嘅人，唔好嘅嘢，好嘅人，唔好嘅人，係咪？所以最緊要能夠俾自己一個出路，一個機會啫，係咪？所以係啦，今日係講咁多啦，真係不過只不過伍仲衡呢單嘢係真係唔講唔得，不吐不發，呢個真係最香港樂壇裏邊真係差唔多係最愚蠢嘅事。我通常都唔會咁樣講衰一個人嘅。不過呢個又真係太過愚蠢啦，真係佢去到今日都仲係講啲咁嘅嘢，真係太過愚蠢啦嚇！我響火山以為好得意，佢都未學到嘢。其實因為佢嗰件事發生嚟講，佢都係一路都係冇學到嘢，冇認為自己係做錯。所有講嗰啲佢都到今日佢都冇認為自己係做錯。咁啊呢個咪係咯，由得你咯，係咪？呢個真係咁啊！但係我就真係要求伍仲衡，唔該你同洪心怡解約，放佢一條係俾佢重新一個出發點。咁呢個就幫咗人哋咯，係咪？做翻啲好事啊！係咪？好啦，咁就係咁先。多謝各位收睇。咁如果你中意我講嘅嘢，就請點讚，係
訂閱。如果唔中意，你可以響留言係鬧我都唔得，都冇所謂。好啦，係咁先，多謝，拜拜。